讓理智在叫着冷靜冷靜，還恃住年少氣盛。冷靜！如果唔夠冷靜啊，我就一刀斬成你兩個粉腸。我喺度傾偈傾個對鞋嘅問題都唔得，我真係起俾你聽，你冇坐大堂。下邊整啊！下邊。你記住啦，我應住一衰嘅。下邊整。你坐啦。咁真係冇偈傾啦。好啊，江湖規矩，隻抽隻。係啦，唔係。你哋都講咩大堂？上網俾你上啊！傻婆，傻婆。傻婆，你咁單位你攞就買鞋當。咩公司啊？你死啦去！你個員工態度真係唔啱，可以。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唔夠㗎，點先啱？咁即係點啊？今日嘅隻抽取消啊！